財經新思維，歡迎大家收聽財經新思維。咁我今日咧又揾嚟啲老朋友同你傾下偈，講下咩咧？講下呢個證券業咧上嚟緊啲改革嘅。喺旁邊揾嚟咧就係證券及期貨專業總會會長阿陳志華阿毛嘅。阿毛你好，阿毛。係，嘉樂你好，各位好。喂，其實咧，你知進入2026咧，我哋估計咧，證券市場咧都有好多嘅新發展嘅。嗱，其實咧嗱喺月初嘅時候咧，港交所都開始走咗所謂嘅每手嘅拆細方面有啲建議啦，有8個項目啦。咁仲有就係咧呢兩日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全世界都覺得樣嘢2026咧市應該好勁，所以基本上咧就係話要延長交易時段啦。仲有你都忘記咧，我哋回帶翻早前咧由施政報告去到呢個預算案裏面都提到一樣嘢啫，要香港要成為一個所謂國際金融中心啊，而家已經係啦，進一步強化嘅話咧，有啲咩要搞緊呢？出年又話要無紙化啦，又要 T 加2變 T+1等等嘅嘢，泛都關你嘅。嗱，逐樣嚟講先講呢個拆細呢個細嘅手數先。嗱，我記得你哋咧即係喺早已經話應該要拆細手數噶啦，因為咧個競爭力有限嘅。因為舉個例喺外國有啲大嘅股票，即係簡單而言，而家最貴嘅應該係巴郡啦，200幾百萬一股嘅美金計下，咁啊一手就夠噶啦，唔使點樣整成數，唔使咩手數等等嘅嘢。香港咧曾經何時咧比亞迪嗰啲都好鬼貴嘅，咁嗰時話要買一手嘅話咧，即係6位數字嘅。而家梗係拆細嘅話咧，嗱而家根據港交所出嗰所謂嘅8個嘅拆細條款嘅話咧，喂，咁將來會發展會點先？咁係咪即係冇手數定唔係？有啲其實嗰啲先聲或者幾毫子先嗰啲噶嘛，咁冇理由即係都拆噶嘛。咁所以其實個發展嚟緊會點先？咁我哋就對港交所啦，呢次推動呢個會手改革咧，就肯定佢係好肯定佢哋做得好嘅。係可以提升香港資本市場嘅競爭力啊，同埋可持續嘅發展嘅。我哋咧就一路都知啦，有啲上市公司啊，將個會手買賣單位設計到有啲陰濕啦，不但就對啲客戶咧就交易比較難啲，去進行嗰啲拆股啊、合股啊、供股嗰陣時咧，就令到啲散戶會有啲咁嘅碎股嘅。我哋對呢方面咧就簡單講啦，有5個方向應該去做嘅。改革方向方面咧就應該咁果斷啦，因為佢哋而家提出有8個唔同嘅方案，我哋咧應該要聚焦喺一手一股或者一手100股呢個方案進行嘅。第二項咧就係要防範啲負值交易或者細價股嘅交易啦。咩叫負值交易？即係往下炒嗰隻玩法啦，係咪應該？負值交易咧，即係我買咗嗰1股之後咧，連嗰啲印花稅啊或者交易佣金都俾唔起嗰一類啊。如果將要設立一個特別嘅機制啦，例如將呢啲強制佢哋要合股啊，或者轉移去一個另類市場，例如 Pink Market 呢啲粉紅單市場啦。好啦，第3樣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啦，設立呢個另類市場作為緩衝嘅，將呢啲長期比較低價或者流動性比較差呢啲僵屍股咧放落去嗰度，仲要加一啲特別標準嘅，例如長期一個平均價格先至好轉移嗰度，就避免一啲立心不良啲人咧就執低價去吸貨嘅。第4樣，我哋以前歷史嗰陣時，2000年代嗰陣時曾經有嗰個細價股事件，所以我哋要加強投資者教育同埋溝通呢方面，避免再有呢次細價股嘅風暴出嚟。好啦，第5就係分階段去試行呢啲措施啦。例如我哋喺新嘅上市股票啦去推動啦，跟住就喺創業板嗰度推動啦，跟住逐步向啲高交投量股票去推動嘅。咁都係合理嘅，因為高交投量嗰啲理論上，不過我啲都貴嘢嚟嘅喎。咁但係而家我印象以前咧，舉個例由騰訊去到比亞迪嗰啲咧，佢哋出奇地咧管理層都有趣嘅，都咁上下就知道，哇！入手門檻好，即係入場費好貴下喎。咁拆細啦，其實同樣情況喺外國都係㗎。Nvidia 都拆咗好多次啦，等等嘅嘢，所以其實咧對佢哋啲即係高層或者管理層嚟講嘅話，到咁上下都發現，想增加流通性嘅話，拆細都係佢其中考量方案咁，不過而家嚟緊日子就唔使咁玩係咪應該？係啦，希望就係因為依家有啲兩大不同意見啦，一邊就我哋
呢啲證券從業員啊、證券商都希望可以做到一手股或者一手百股啦。另外啲阻力咧就嗰啲發行者啊、嗰啲 issuer 嗰度咧會比較關注呢啲問題，所以港交所咧刻意就推出8個唔同方案，希望喺每一個階段咧，例如今次8個，再下一個階段咧4個2個咁樣去推出收窄佢咁樣。所以我哋希望即係好似我哋一頭家咁，我哋會預計我哋會生多2個細路仔定係3個細路仔，咁我哋搬屋嗰陣時要一次過搬大啲，咁唔需要每一個細路仔出嚟嗰陣時咧，又要搬一次屋咁煩，所以要有長遠嘅計劃嘅。我覺得你呢個即係比喻幾好啊，幾有趣啊！但我都想話，我哋而家譬如有啲上市公司咧，佢哋話點樣對即係呢個即係拆細或者係呢個有啲保留，佢話拆得太細嘅話咧。咁到時候咧喺股東會嗱，梗係有啲重要議案要表決嘅話，一股都可以嚟投票嘅喎。咁所以佢就覺得，咁其實某程度係咪會到時候即係會好多嘅即係啲股東投票會令到佢有混亂啦，定點先？呢樣嘢佢哋需要克服嘅，始終唔係話股數大定細呢個問題，佢哋要設立啲機制，有一啲老牌嘅藍籌股都要按嗰個每一個人自己手上嘅股票就有嘅幾多嘅投票嘅效力，並唔係以人頭100萬股又係一票，一股又係一票，咁佢哋要去呢方面去改善佢哋嘅章程㗎嘛。係，另外咧我講啦，而家我哋有啲蚊股啊、仙股啊等等噶咯，本嚟將來咧可能都要拼埋一齊嘅啦。因為我成日諗一樣嘢，會唔會其實啲券商咧都會有啲所謂嘅最低消費先，即係話喂，你冇理由即係你起碼當你500股一手購埋嘅話咧，都有一定面值㗎。咁計埋印花稅購埋其他嘢嘅話咧，你負值嘅話，呢個就去翻頭先所講話，所謂負值個考慮係咪應該？係啊，冇錯，呢啲係負值嘅交易嘅。其實所有嘅證券商嗰度咧都有一個最低嘅消費喺度嘅，又或者佢哋唔同嘅收費模式嘅方案出咗嚟啦，咁或者中10萬股，咁你入邊可能有10股、100股、1000股咁樣組成一個交易，都會有唔同呢啲咁嘅收費會出咗嚟嘅。呢啲其實每一個客戶都要留意翻呢方面嘅嘢，仲有我哋嘅法定嘅印花稅咧，不足1000蚊都要俾1蚊噶嘛，係佢哋都要留意嘅嚇。我就覺得咧，嗱呢個招生期去到3月中㗎，咁要各方面嘅持份者將你嘅意見即係攞出嚟寫好之後咧，交俾港交所等佢慢慢好考量點。好嗱，呢個咧就係拆細即係手數拆細方面，我哋探討。另外咧就係呢期都我發現全世界嘅股市都諗緊同一樣嘢，就係喂延長交易時段啦。嗱。點解我哋會揾阿毛咧？因為你哋係證券及期貨從業員啦，即係你哋打工嗰個嚟嘅。咁我就去翻今天咧，即係做你哋呢行咧。雖然就話咧用好多互聯網啊、好多科技嘢啊，但係咧人都係有需要噶嘛。咁嚟緊假如嗰個戰線越拖越長噶，你哋嘅睇法點先？我哋要分兩邊睇嘅，我哋唔係話單一個方向嘅。嗱，當然啦，你頭先都講到人手都要請多啲，咁啊當然會對於勞工市場係有利，但係我哋係咪要平衡下其他方面咧？嗱，例如我哋喺今年9月份世界交易所聯合會嗰度都出咗份報告，係指出嗰個延長個交易嘅時間咧，雖然技術嘅可行，但係咧唔係適用於所有嘅股票市場。嗱，我攞香港為例啊，你香港對於美國嚟講，個股市嚟講係蚊比同牛比。我是但講兩隻股票嘅市值咧，英偉達。咁佢哋平均每日嘅市值就圍翻港紙2222億嘅成交金額喎。如果 Tesla 嗰度咧就圍翻平均2387億嘅成交金額。港紙用港紙計係嘛？係用港紙計，即係佢一隻等於我哋一日嘅成交噶咯，已經係。係啊，一隻佢已經係㗎，我哋真係九牛一毛。但係我哋要另外要了解下人哋美國呢家玩乜嘢喎？其實佢哋兩個傳統交易所Nasdaq 同埋紐約交易所，其實仲未推出24小時呢啲交易，只不過係由其他證券商去搞一個
叫做 ECN 係 Electronic Communication Network 嗰度，例如ARCA 呢間公司啊、Blue Ocean 啊或者 EDGX， 好多人以為係交易所推出，sorry 係由一啲證券商自己推出一個盤前或者盤後嘅交易㗎。因為而家聽落咧，就算我哋上個禮拜咧睇係韓國方面咧，都係即係佢哋都諗緊一樣嘢，就係佢哋唔係話將原有嗰個交易時段延長啊，就喺盤前同埋盤後咧整長啲。因為假如用翻韓國嘅而家做緊嘅，大概一日都係大概係唔知8個鐘咁上下啫嘛。佢希望前後再加多2個鐘，咁變成14個鐘咯。但係我嗰個咧就係當大家考慮點樣都係咧，我哋而家成日講舉個例，我哋而家譬如港股為例咧，我哋都有之前大概半個鐘嘅競價時段，同埋之後大概10零分鐘嘅競價時段噶嘛。咁我只係將嗰度份延長，唔代表係整體延長嘅係咪？嗱，呢啲佢唔係全天候延長啦，只係一啲拉長啲去交易嘅啫。但係我哋要釐清翻一啲基本嘅觀念先啊。我哋股票市場同埋數字貨幣啊、黃金啊、外匯本質上係唔同嘅。咁啊，後者嗰啲係受到全球性、單一性咁樣去驅動呢啲交易嘅。但係股票嚟講，涉及到特定司法管轄區入邊嘅具體嗰個經營啊、財政狀況咁，就算你要24小時，可能有一啲叫做我哋叫跳價情況出嚟，大起大落嘅，但係好少成交，又要叫醒所有上市公司老闆去做澄清啊，又要揾晒法律顧問出嚟，呢樣嘢仲要加埋政府啊、港交所、證監會有冇咁多人手先？我又想問下啦不過我又咪覺得佢冇咁快去到24小時嘅，可能真係現有交易時裏面再長少少啦，慢慢嚟啦，係嘛？不過我哋目前咧都有好多嘢可以做得到嘅，例如喺指數期貨方面可以加長啲時間啦。我強調係指數嗰邊，即係大期啊、細期嗰啲啫。Stock option 股票期權期貨啲不在此限，因為要有同時現貨市場開埋先可以做得到。係冇錯。係我啲對沖都係要靠翻現貨嘅，唔即係只不過喺期貨方面咧就可以暫時有啲可以本前本後可以幫助大家做啲即係部署嘅啫。喂，其實咧我講一樣嘢啦，其實每一年咧我哋喺施政報告或者係預算案裏面都講話點樣可以促進翻香港股市嘅金融市場嘅發展。我哋今年好勁啦，即係 IPO 100幾隻2000幾億世一啦嚇。出年可能啲挑戰比較多啲嘅。咁舉個例，譬如人哋話 Space 一隻嚟都300億美金咯，已經我哋2000幾低我哋1年㗎啦已經係。但係另一點我都想講下咧，其實咧你哋會方咧其實都好多嘅建議啦。其實成日都講，譬如 T+ 要變 T+1啦，美國係啦，內地係啦，香港其實會唔會將來都好快變咗 T+1先？咁嚟咗之後，呢個可唔可以加強到我哋個所謂嘅競爭力啊？T+1方面咧，我哋個立場係支持嘅。點解咧？可以降低風險同埋提升個資本效率，亦都鞏固到國際中心嘅競爭力嘅。我簡單講個3個 point 啦。風險管理嗰度全面要升級，因為你加啲錢咧由2日變1日，自然會嗰個風險會縮少咗。起碼我哋計到嘅，全世界都係講緊會減少2成3嘅。資金嗰個效率方面咧，亦都會提升啦，因為啲資金提早即係 call back 翻自己個袋度嘛，咁一定係加速嗰個周轉嘅，亦都對港股通嘅投資者更為有利，因為貼近 A 股個市場個節奏。好啦，國際市第3個方國際嗰個接軌咧係好事嚟嘅，咁佢哋變咗一個全球結算嗰條鏈入邊做咗一個好高效率方面，亦都消除一啲跨境嘅套利嘅摩擦，吸引多啲國際嘅資本嘅。咁我哋都證明係而家世界好多地方都做到 T+1㗎啦嚇。但我就唯一諗一樣嘢，當我哋由 T+1去到 T+1嘅時候咧，可能下一步人哋已經由 T+1去到 T+0㗎咯。呢個可能性不容忽視㗎。呢個係國內股市都係買入嗰邊都係 T+0啦，不過賣出就係 T+1咁解啫嚇。其實係做到嘅係咪？喂，另外咧，其實喺2026年咧，另一點咧就譬如證監都話咧，其實都整裝待發就係話咧無紙化。咁其實講真，而家我哋好多即係股票交易都開始進入咁無紙化㗎啦。而家都唔收 invoice 㗎啦，你收啲 invoice 嘅話都要俾多5蚊㗎啦。咁大部分都係可能用個 email 或者係用個呢個 message send 俾你㗎啦。好，對你業界朋友嚟講嘅話咧，玩咗咁多年嘅有紙化變無紙化，大家準備好未咧？
我哋對呢方面係正面嘅。不過咧會有一啲意見出咗嚟，唔係話因為呢一個無紙化嘅本身，而無紙化之後產生咗特別多嘅費用，令到有唔少證券商反感嘅，比目前有紙化更加貴嘅。咁啊，所以呢方面咧就我哋都係好正面嘅，只不過衍生咗特別多費用出咗嚟咁解啫嘛。係咁又涉及到費用咧，咁又好多人會對爭議性多啲嘅，我都理解嘅。即係你呢家你用咗電腦化咁快速嘅方法，冇理由比以前更加複雜、更加多人手噶嘛，係咪？咁啊，所以由港交所，我哋都私下都同佢傾過呢啲嘢，但係我哋個立場咧，比較其他業界組織嚟講咧，已經算好好噶啦。明白，咁所以都係要定期揾你哋上嚟講下咯，係咪？我同你講頭先幾個題目嘅話，差唔多每半年都揾你講一次噶，所以啱啱趁住咧年底，加上就港交所都可以做所謂嘅即係每手拆細嗰手數拆細方面，所以我又揾阿毛上嚟同我哋即係簡單傾下即係呢方面嘅發展咯，係咪？喂，好，唔該晒咧，就係咧，唔該晒香港證券及期貨業專業總會會長陳志華簡單同我哋即係分享出佢嘅睇法嘅，唔該晒你阿毛，遲啲再揾你傾偈。多謝，拜拜，再見，拜拜。咁我哋問完啲業界，即係我哋啲從業員嘅，我聽日揾咩咧？香港證券商協會我哋揾下永遠名會長陳柏楠上嚟講下佢哋業界方面咧，舉個例喺頭先講即係拆細去到所謂延長交易時段，佢哋嘅睇法點樣嘅？咁多方面意見先可以更加可以全面睇噶嘛，係咪？好，傍晚應該咁講，財經新思維咁過一段落啦。咁而一個鐘頭傍晚新聞天氣時間亦都夠啦，我哋聽日同一時間再見。